鍾意食蒸餸嘅一定要試下，荷葉清香，屬於夏天嘅味道。今日買啲靚嘅排骨，攞鹽同生粉洗乾淨佢，過多幾次水，記得印乾啲水分。然後將佢切細塊備用。準備豆豉同蒜蓉剁碎，剁好之後撈落啲排骨度，呢個時候醃味鹽、味精、糖、生抽、生粉、油、撈勻佢，先醃30分鐘。準備絲瓜批皮，皮盡量批得深啲，然後切段備用。我哋喺中間劃深少少，陣間可以放蒜蓉。呢個時候準備蒜蓉啦，落多啲蒜蓉。熟油灒落去，鹽、蠔油、南瓜去皮切塊，
南瓜係好好嘅蔥纖維，而且佢同排骨嘅味道好夾嘅，所以我今日揀咗南瓜。你亦都可以選擇冬瓜或者其他你中意嘅食物。開始啦，盡量選擇大一啲嘅碟，先鋪荷葉。鮮荷葉只有夏天先有嘅，所以每年夏天呢，我哋都會準備呢一個餸。先鋪南瓜，跟住再鋪上排骨。我今日買咗啲現成嘅肉丸，如果鍾意嘅話，亦都可以自己手打肉丸。水滾之後開蓋，先蒸啲三寶。一開始先蒸8分鐘，肉類同南瓜需要蒸嘅時間比較長。夠鐘啦，開蓋，將絲瓜都放埋落去。再蒸多6分鐘，夠鐘開蓋，再灑少少蔥花就可以出碟啦。一碟餸4寶，有肉有菜，仲有粗纖維，可以滿足大家唔同嘅需要。分享俾大家，希望你哋鍾意啊！記得幫我點讚、訂閱、share 俾朋友。